各位早晨啊，馬嘉烈咧今日就想講下一個問題咧，就係有冇發覺而家身邊嘅人咧，好多都成日好容易跌倒啊。咁佢哋成日話長者跌倒咧就有危險，唔係長者，係所有人跌倒都有危險嘅，因為會骨折噶嘛。點解我講呢樣嘢咧？咁首先講下我 friend 啊，寶珍先啦。啊，最近佢又跌倒啦，跌到成排牙都鬆晒，因為佢趴落去啊嘛。咁咧，我點解又講呢個問題咧？因為我前日咧經過一間藥房啦，咁佢有2級樓梯噶嘛，我見到嗰個女人都唔係好後生下嘅啫，我諗佢都係50歲到啦。咁佢衝出嚟咧，佢就2級見埋1級，又係成個趴咗喺度咯，成隻龜咁。跟住啲人個個走去扶佢啊，成啦。咁有個男士就話唔好喐佢啊，驚住整親佢啲骨啊，成啊。咁啊叫佢坐喺度，咁睇下使唔使報警咁啦。即係我發覺咁嘅，一個心急或者一個係叫做心不在焉啊。有時你諗緊啲嘢咧，咁咪會跌咗落去咯。咁琴日聽我講座咧，講睡眠嘅，咁佢有提及話，即係平時緊張咧，瞓覺都係瞓唔到嘅咁樣。咁啊連鎖反應啦，你瞓唔到覺，咁啊朝頭早精神就唔好啦，唔好就心不在焉，咪跌倒咯，就係咁咯。